老夫你做咩啊，老夫？掉谷車啊！5, 4, 3, 2, 1. So 我哋今日咧，我哋係食生果嘅，我哋嚟到觀燈呢度啊，所以咧家未食生果之前，我哋要消耗我哋嘅熱能，消耗完我哋熱能，我哋就可以開始食生果啦。吉仔，全部細佬，得我嘅細佬，呀！ 你地方啊，我哋跟佢啫嘛。哦，跟住啦。冇抹等年啦，有卜卜果啫。嚟啊！嚟啊！喂，唔可以停，唔可以停。唔係我問下你哋快。你曉坐飛機冇？呢支咪煙通啊！你没有举手，你没有礼貌。哦，你也没有人举手，你快举手。家下我哋去爬燈塔，爬都阿楞燈塔。
这个没。你做咩啊，老公？好啊，落車。燈塔3 end 咗啦，所以而家我哋要去揾嘢食。揾咗嘢食咧，我哋就要去生果 Party 啦。Sorry for being a mess. I gave my best, but was too late. Yeah. We talk about this, can't forget. I'm seeing you in everywhere, in everywhere. OK， 我哋去到賣咩啊？摘PopPop果嘅地方啦。未啊？喺入邊，向入去，入邊。哇，白嘅 click 喎。pelan-pelan咯，我 pelan-pelan咯。PopPop果啊！唔好爬，好容易斷㗎，靚仔。PopPop果。哇！呢個嗱，試下呢啲PopPop果，PopPop果用好食㗎。呢個係用啊，very good。嗰種啊？哎呦！呢個好食啲嘅，呢個好食。好像荔枝這樣的。棒啊！咁樣開嘅，呢啲嘢咧係我用口嚟食嘅。
呢層我都知。2蚊有啲肉。好嘅。卜卜果係咁樣嘅，1、2、3，哇！真係爆咗，1、2、3，爆得，爆得，喂，好大力，係啊！賣番薯啊！賣番薯啊！賣番薯啊喂！賣番薯啊喂！賣番薯啊！吃番薯。好聊了，今天买番薯那天我们就买番薯。哇！一抽二掕啊！哇！又食又拎啊！OK， 拜拜。我哋走啦，翻咯。OK 啦，食飽啦，食埋生果啦，卜卜果食冇啊？OK，so 今日 end 啦，say goodbye 啦，拜拜。